多謝各位再次嚟到深海遊頻道。咁今日咧就講下船上邊咧各種器材嘅例行嘅保養啦。今日咧我哋介紹嘅咧就係呢個絞盤，一個 winch。咁我哋航海咧，因為係都係西方國家傳過嚟嘅運動啦，好多名稱咧我哋都慣咗係用翻英文啊，咁我哋亦都嗌佢做 winch 嘅通常。winch 嘅用法咧就係你將條繩咧一定係順時鐘咧圍住佢，起碼咧3個圈啊，因為咧佢係靠呢度嘅摩擦力咧嚟拖喐條繩嘅。呢一個咧 winch 咧叫做 self-tailing 嘅，即係話咧你唔需要咧掹住呢個繩端嘅，就咧可以操作到。如果佢冇咗呢一個 self-tailing 嘅部分咧，你就要一隻手搞，一隻手咧收呢個繩端嘅。如果唔係咧，佢就產生唔到作用㗎啦。咁呢個係 self-tailing 啦，所以我哋就要將個繩咧夾住佢啦。咁然後咧將呢個柄咧擺落去，個柄係有得鎖嘅，你要撥開佢咧先至攞到出嚟嘅。通常咧，如果我哋唔係用緊個 winch 嘅時候咧，呢個柄咧我哋係攞走放喺一個咧穩陣嘅地方啦。因為如果你冇咗呢個柄咧，不就只可能唔見咗幾百蚊咧，亦都冇辦法操作到呢個 winch 㗎啦。呢邊係受力嘅方向啦，即係呢邊係受力啦。你跟住咧，你咁樣搞，你會留意到咧，其實佢係有2個速度嘅喎。佢慢嗰個速度咧就1:44嘅拉力嘅，低就係慢，但係好力。如果你要放佢出去咧，你就要解咗離開個 self-tailing 嗰部分咧，然後咧慢慢咁樣褪條繩出去，就唔好俾佢夾到你嘅手或者頭髮或者你啲衫啦。仲有一樣咧要講嘅咧就係話咧，條繩咧受力嗰邊咧一定要係由低嗰度上嘅，一定要係咧喺下方咧上嚟呢個 winch 嗰度嘅。如果唔係嘅話咧，嗰條繩咧就會打交叉，而打咗交叉咧，你就又唔鬆得又唔收得㗎啦，即係會棘死咗㗎啦。呢個係咧一定會發生嘅，所以你要知道咧佢條繩一定要由咧低過個 winch 嘅方向嚟嘅。呢個 winch 嘅保養咧就我哋差唔多每一年起碼咧一次咧，就視乎當然你嘅使用嘅頻密啦你咧就先打開咗呢個蓋咁第二樣嘢要記住嘅咧就係話你最好咧揾一塊布之類咧係擋住，因為咧你好容易咧一下唔小心咧就將部分嘅零件咧跌咗落海啦咁咧就弊啦。第二部分咧，你會睇到咧，佢呢度有一個呢個咧係 self-tailing 咧，佢就複雜啲嘅。呢個可以攞出嚟啦喎，你都記一記佢個位置喺邊度喎，或者你用 marker 畫住佢啦。咁你之後咪唔使又拗頭啦，係咪？又哎呀弊啦，頭先冇記得佢擺邊度嘅添。好啦，除咗呢個咁你就會見到咧，呢個又搖嚟搖去啦跟住咧呢個成個咧已經可以攞到出嚟㗎咯喎咁然後你會見到裏邊咧，佢係有嗰啲軸承嘅，有 ball bearing 嘅。OK， 咁 ball bearing 咧，我哋要加嗰啲 grease 落去啦。OK， 嗱你跟住嗰啲嘢跌出嚟或者咧養成個好嘅習慣，將佢擺翻喺船嘅入邊，又或者用一個大嘅盤將一件嘢拆出嚟咧都將佢放好。咁你會睇到呢度咧佢有好多齒輪喺度啦。咁呢啲齒輪咧你會發現咧，佢都係好乾啦咁呢個係時候咧，你要加翻潤滑油落去啦。
嗱，咁你同埋你睇到咧呢一度咧，佢有一個手臂咁樣嘅嘢，見到嘛？佢 click click 呢一個咧係令到佢咧管佢轉個方向嘅。啊，聽唔聽到啊？你聽到佢 click click 聲啊，係咪啊？而往往咧呢個 winch 咧有一個問題就係話，你搞嘅時候咧條繩自己扯翻出去，就因為呢個 bell 咧就 jam 咗啊，食死咗，因為可能你太耐冇加油啊，冇換油冇抹油，咁咧佢就黐死咗喺嗰個閂埋嘅位置，咁樣佢咧就唔 work 噶啦，或者係咧淨係一個速度嘅時候 work， 另外嗰個速度咧佢就搞唔到繩啦。咁如果你想成個除出嚟咧，你就要攞埋呢一部分啦，攞埋呢一部分嚟咧去清洗啦，或者最好係用一啲油渣啦，用油渣一盤油渣咧去洗乾淨佢，然後咧用一塊唔會甩毛嘅布咧，或者吹乾佢，再將佢組合翻。佢咧你會發現咧，佢係用青銅鑄造嘅，一個 winch 一啲都唔平㗎。一個 winch 咧 self-tailing 咧，好似呢44咧，我諗至少都5000蚊嘅，就算未人計運費添啊，仲要咁但係佢係好襟用嘅，其實你正常保養嘅話咧，用幾十年咧，佢都唔會爛嘅。希望大家覺得呢個視頻對你哋有幫助啦。咁如果喜歡嘅話咧，請你俾個 like 同埋咧喺下邊subscribe 啦。再有其他問題唔清楚嘅，歡迎你留言俾我，我盡量咧為你解答。多謝。